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子瑩師傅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咧就拍呢條片咧，就係2026年嘅流年運勢啊，大家要注意啲乜嘢嘢嘅。係 Hello，大家好。你好，子瑩師傅，好耐冇拍片啦喎，終於可以拍片分享俾大家。係啊，真係都差唔多成2個月有冇啊？應該有啊。係啊，我其實因為我11月開始每一個月咧，我都飛咗去新加坡去學習一啲印度神嘅嘢啦，係啦，去拜神啦、寺廟啦、去捐獻啦、學習啦、請新嘅神像翻嚟神壇啦，咁亦都有幫善信開光即係有啲善信咧，好有緣分嘅話咧，佢哋亦都喺屋企安放咗自己嘅道家女神像啦，咁樣我係最近咧就好忙去做呢啲嘢啦，咁同埋因為要飛的話咧，就更加好多準備功夫要做啊，所以根本就完全一啲時間都冇啊，係啦。咁應該有好多新加坡嘅所見所聞分享，不過我哋今日嗰集咧就應該係咪2026？我覺得2026年緊要啲啊，運勢嗰度緊要啲嘅，係啦。平時我係好中意咧，係年初一啊，同大家賀年先至拜年嘅時候先至講嘅啫。咁今年咧，咁啊多謝大家你哋啦，係啦，即係係啦，即係有佢哋嘅 support 咧，咁都係非常之多謝阿 Miu 同埋即係攝影師啦幫手咁樣，咁我就可以今次咧就早啲拍俾大家。早啲通知大家有啲咩需要知道，係啦，有啲咩注意啊？做定先，買定先，好係啦，留意定先咁樣，或者有咩問題就可以問定先咁樣。都好喎，我想知道啦，2025啊就過啦，跟住就到新年2026啦。咁我哋個人其實有啲乜嘢需要知道？我哋要注意嘅咧，多家女神有冇指示咧？喺一方面，我哋自己個人啦，係啦，我咧就落咗信息咁樣咧，咁今年咧係第一件事咧，對應我哋嘅運勢咧，咁我就會勸喻大家早啲咧就係拋掉你哋嘅舊嘅鞋啦，係啦，你哋要執你哋嘅鞋櫃啦。咁嚟緊2026年咧，鞋嘅呢個元素係好緊要嘅。係啦，咁樣你哋譬如有好多鞋啦，擺咗喺度幾年冇着啦，咁樣咁啊，唔該你哋就抌咗佢啦。污糟嘅洗乾淨嘅，係啦，咁就可以着翻。係啦，唔着就一定要掉。可唔可以叫斷捨離咧？可以咁講。哦，但係鞋呢一方面最主要係鞋嘅呢一方面咁。其實顏色嗰度咧都會有一個即係係啦，咁我而家落嘅信息咧就係金色、白色、綠色、藍色。哦，金色、白色、綠色、藍色，係啊，都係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呢幾隻顏色嘅鞋咧，亦都係可以帶旺每一個人嘅運勢啦。咁同埋咧就係。所有即係有好多人咧，其實咧喺2026年咧係一個火嘅元素係好高㗎嘛。咁其實咧係紅色咧就要注意嘅，紅色嘅鞋你哋要注意。如果你哋好需要火嘅元素嘅話咧，咁我自己就會覺得你可以繼續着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即係你一路都係好需要火嘅元素，咁你就不停咁樣着落去就完全冇問題啦。但係如果咧你哋都唔係一般都唔係好需要火嘅元素咧，咁今年咧其實就唔好着紅色鞋啦。衫都係嘅，係啦，衫都一樣。但係紅色嘅鞋咧，係啦，特別需要留意。係啦，就特別需要留意啦。咁尤其是係夏天嘅嗰幾個月啦，即係6、7、8月，最熱嗰幾個月。明白，即係話總之爛嘅就嗱嗱聲掉咗佢啦。係啦，有啲人會問5月係咪即係都開始熱啦嘛，或者係立夏啦嘛，係啦。咁但係5月嗰個元素都未係最旺㗎，其實係6、7、8月。我睇到女神俾個信息咧，就係
嗱，譬如你好中意你自己嗰對紅色鞋，你真係好中意的話，你又要火嘅元素的話咧，咁你一路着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你唔係嘅話咧，其實6、7、8月就千祈更加唔好着啦。哦，明白。衫都一樣啦，衫都係啦，係啦。中式可能佢哋會講係火運好強啦。咁但係印度神咧，佢即係話俾我聽咧，主要今年咧都係火嘅紅色嘅元素係特別旺盛嘅。如果太過多嘅話咧，其實係對每一個人嘅運勢都唔好嘅。係啦，除非你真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咧，一定要全部紅，乜都要紅嘅咁樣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係啦，冇問題。咁就冇問題啦。要睇翻，如果個人缺嗰樣嘢，要欠火嘅，你就都可以着，但係如果唔係就盡量都唔好着啦。係啦，咁譬如果衣服啊或者 general 啦，可能銀包啊之類啦，嗰啲都唔好啦，紅色嘅。紅色啊，唔好啊，除非你真係要火嘅元素，我會叫你可能配副淺粉紅色或者淺紫色咁咯。如果你又好中意的話，總之大家避開紅色。係啦，紅色就盡量唔好用咁多啊。今年係咯，頭髮咧，上年頭髮就都緊要，咁頭髮更加唔好紅啦。咁今年我會勸喻大家，主要都係打理得乾淨、整齊順滑。咁就 very good 啦，就冇話特別要特別要整啲咩 color 落去咁樣，就冇嘅，今年冇咁嚴重啊，係對鞋咧會影響個人嗰個嘅運勢啦。咁點樣講話佢個運勢咧？除咗影響即係我講行唔行運啦，佢個運好唔好彩啦。即係簡單啲咁講，可能你平時咧即係返工啊，順唔順利啦，每一日明白開唔開心啊，咁樣即係老細點樣對你啊，或者你係接緊生意啊，你做得開唔開心啊，順唔順利啊，呢啲都係非常之好緊要嘅元素啦。咁樣咁因為如果紅色嘅話咧，你着錯咗咧，你或即係鞋嗰方面咧係會影響乜嘢？尤其是係對姻緣感情運係特別影響得好大嘅。如果你係想有一個好嘅姻緣啦，咁以前不嬲都係講話，咩紅色係好，即係對應你嘅姻緣運啊，要好要成咧。今年其實就唔係咁樣嘅，紅色未必一定係。其實紅色你 over 咗嘅時候，其實都會爆炸。咁你嗰個爆炸嘅話，就係譬如如果你已經同老公成日嘈交、鬧分手，或者係你嘅訂單啊，好多時你嘅客人啊都係不停咁樣要爭辯翻嚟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着紅色嘅鞋。係啦，同埋咧，你嘅 general 嘅顏色咧，衫褲啊嗰啲咧，我哋會用多啲白色、金色同埋綠色、藍色、黃色啊、黃白金啊，係啦，綠色啊或者藍色啊都係可以嘅。咁呢方面大家都要注意啦。係啦，顏色方面，顏色方面係啊，因為尤其是佢對應嗰個人緣運啦、貴人運啦，喺個鞋嗰度咧都係。今年嗰個元素係好高嘅。OK。係啦，因為其實舊年咧都要叫大家，我上年有講過叫大家注意隻腳㗎。係啊。有我嘅有善信真係係隻腳係有事嘅。同埋舊年我係有講去旅行嘅時間啊嘛。咁其實咧，有啲人咧係冇注意到咧。其實咧，你去完即係我講完咗之後，去完咗之後咧，發生咩事咧？其實唔係即刻應驗啊。其實係你去完咗之後，過後嘅2-3個月嘅運勢差咧，就開始病啊，或者係捉落去啦啲運勢。係啦，主要我見到係病痛係特別多。上年病痛特別多。咁今年飲食方面咧，唔係嗱，呢個咧又係好，你又問得好啱啦，係啦。即係嗱，除咗鞋嘅話咧，咁今年咧，我問我女神咧，其實咧食嘢方面咧，就真係要注意酒啊！好中意飲酒嘅人咧，千祈唔好飲咁多酒，係啦。千祈唔好飲咁多酒，哇！咁有好多人真係中意飲酒喎，嗰啲都要盡量小心啲喎。你中唔中意飲酒啊？都有時飲嘅。係咪啊？係啦，咁。不如 share 啦，即係我本身我自己有多家女神咧，就唔應該飲酒嘅。係啦，即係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哋現今社會生活咧，有時我哋都需要即係出去應酬啊，或者有時要
開心俾面娛樂下的話咧，女神好多時咧，我出去食飯咧，佢都同我講嘅，今日只能夠飲3細杯就好啦。3細杯係啦，即係因為唔係3、4杯，冇3、4杯，我都飲唔到3、4杯。OK， 即係佢係譬如你個香檳，通常你就會叫人哋唔好斟咁多啦咁樣，咁我就係咁樣半杯多少少咁樣，係啦，或者係再少啲咁樣，咁咪飲3杯一個晚餐咁樣，咁你又唔會醉，但係又會好開心咁樣，係啦，亦都有試過真係以前媽媽講話，今晚都唔好飲啦。哦，係啦，今晚你完全唔可以飲，有機會係出事咁樣。唔係因為個飯局嘅時候會直情係有善信問嘢。哦，明白。係啦，咁你直情係你要幫人啊！嗰餐飯你個飯局你係要做嘢啊！咁你變咗你係直情你飲酒係啦，你飲酒嘅話，你咪影響氣場，影響嗰個信息啦。我自己都唔想咁樣去做呢個信息啦。飲酒嗰度我哋真係唔可以飲。係啦，嗱，飲酒嗰度咧，咁其實咧主要嗰個元素就係當你一飲多咗酒的話咧，發生咩事咧？就係會好容易會受到俾人哋搶劫啦，俾人搏頭啦，係啦，咁同埋即係個損傷會好大嘅，咁。其實亦都會可能未必係人哋搞你，可能你係過往飲酒飲得好叻嘅，但係今年都要小心，因為係好容易會有頭暈嘅狀態出現嘅。哦，一頭暈就整親撲親，就會撲到，明白。好容易會有，同埋亦都會好容易爭執啦。跟住係我哋頭先有講過嗰個刀嘅元素啦，可能係啦搶劫咯，我就係會媽媽嗰個信息俾我好大嘅，就搶劫係會好多嘅。哦，明白。因為你點解你好多時飲酒都係喺夜晚，係又會飲到好夜，係咁嗰個搶劫亦都會好猖狂。係啦，無論邊笪地方都係，即係簡單啲咁講啊，即係如果你飛去外地啊，即係旅行啊或者咩性都好，呢啲都要小心。哦，即係基本上整體上飲酒盡量就唔好飲醉啦，即係少量可以嘅。少量可以嘅，係啦，係啊，你飲得太多，唔係因為呢個我係要提醒嗰啲，其實我哋唔係好飲嗰啲咧，就其實冇乜所謂。我係提醒嗰啲咧，真係好中意飲酒嗰啲。OK。因為今年咧，2026年咧，媽媽話俾我聽嗰個酒嗰個元素咧好大嘅話咧，就係其實頭先同鞋係一樣嘅。同鞋係一樣㗎，佢係嗰個運勢。你過往，譬如你出去應酬，你飲好多酒，可能會傾成生意。今年唔好諗啦，未必會。可能唔係啊，係會差於你唔飲酒嘅。你唔好以為係你飲酒呢個元素，我會攞到好多生意，客戶會中意你啊，或者係會簽得咁嘅嘢啦。係啦，今年就完全千祈唔係呢個元素啦，所以你哋唔好諗住話飲酒就會簽到單啦，或者係好旺自己啦。我睇到媽媽俾我信息就唔係呢個咁樣，完全兩回事。係我哋呢飲過一兩三四杯係嘛？三細杯係啊，又冇乜關係嘅。係啊，我係勸喻嗰啲好中意飲酒嗰啲人啦，過往好得嘅，而家都盡量唔好啦。盡量今年2026年大家都少飲啲，係啊，少飲啲啦，忍下，忍佢。咁仲有啲乜嘢特別注意？譬如個人心態方面。哦，媽媽話佢話可以講下健康。哦，好啊，講咗健康先。飲食之後就講健康。係，因為我而家講，佢話叫我而家講健康。佢話今年好，我聽下多家女神講咩先。好，2026年，我哋要注意我哋嘅身體嘅健康嘅其中嘅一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嘅胃部嘅調養啦。係啦，係啦，我哋胃部嘅調養啦，我哋。講緊係喺2026年裏邊咧，我哋嗰個感官係啦，我哋隻眼睇到嘅嘢，我哋嘅感覺同埋係我哋接觸到每唔同嘅人啦、事啦，嗰種感覺，嗰種靈性嘅
你自己第一個 sense 裏邊去感受嗰件事，呢一樣嘢係要特別注意嘅。即係講緊係除咗我哋嘅胃部啦，係啦，咁同埋係我哋嘅感官，即係我哋嘅眼係啦，同埋我哋嘅接觸，我哋 touching 嘅所有嘅嘢咧，都要好留意同埋好注意嘅。咁點解會咁樣講咧？首先講咗個胃先啦。咁個胃咧，今年咧係我哋絕對唔會想好多人咧會去食好多好麻辣嘅嘢嘅。麻辣係啦，普通辣嘅嘢可以，但係如果佢有一個叫做麻辣咧，因為麻係另外嘅一個元素嚟㗎，辣係另外一個元素。如果係兩樣加埋麻辣嘅話咧，亦都會影響人嘅個身體咧，係好大嘅影響嘅。所以如果好中意食麻辣嘅朋友咧，今年咧做多啲 body check 啦。明白。係啦，即係因為咧對應個胃嗰個消化嗰個功能係會有減弱啦，同埋咧佢會影響你將來咧嗰個我直接咁樣講啦，分分鐘可能係會有一個 cancer 嘅發生，係因為你食得喺呢一年2026年，你食呢啲咁嘅嘢食得太多的話咧，其實亦都係會對應係一個好大嘅病痛啦，係會發生嘅。咁對於我哋嚟講咧，我哋而家雖然好多醫學會做到癌症嘅醫療啦，但係其實你有呢啲病嘅話咧，你仍然需要花好多心機、時間同埋金錢去調理、治療。我就當你醫嘅時候，你係有保險費去 cover，OK？但係你之後你要調養嗰啲，你一定要食啲好好嘅健康嘅嘢啦，或者可能有啲健康產品啊，你一定係會接觸到呢啲嘢啦，你都要花錢去買嘅。咁唔好為咗一啲咁細要花嘅錢，去令到自己個身體個健康係一個咁大嘅破壞啦。咁我暫時講係2026年呢一樣嘢個元素係會好影響每一個人喺佢嗰個消化嗰個系統嗰度，會發生一個好大嘅問題嘅。係啦，盡量就食少啲麻辣，辣可以，總之溝埋麻就大家要小心。係啦，如果麻辣係啦兩樣嘢加埋嘅話咧，就係好嚴重嘅今年。OK，咁頭先話多家媽媽就話眼啊手啊係呢個係感官視覺係啦嗱，今年咧要注意嘅，好容易會花多咗錢嘅。咩叫感官？係啦嗱，譬如我哋平時睇電話啊，係啦，我哋對應我哋對眼啦，我哋個感覺啦，我哋睇到某一啲嘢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嗰個感覺你會覺得比以前大好多嘅。係啦，例如你過往以前未必會好感動嘅睇戲，可能今年咧你睇咗之後，哇！你發覺咦點解我會眼濕濕，我會流眼淚？我平時睇啲戲都唔會㗎。今年咧佢嗰個嗰個空，即係我哋所講印度神佢係地風火海空㗎嘛，5個元素嘛，嗰個空係講緊空氣嗰個元素，佢係會好影響人嘅嗰個視覺感覺，人嘅心情，喺我哋可以直情咁解釋係情緒方面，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喺2026年。咁視覺影響個心情係啦，咁影響心情其實亦都會影響健康，所以你睇開心嘅嘢，我哋絕對係好鼓勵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係睇一啲唔好嘅嘢，困住咗自己，咁其實而家因為你好多影片咧都要打殺啊，好緊張啊咁樣。其實唔好講話淨係睇電影或者咩啊，香港發生咗好多唔好嘅唔開心嘅事啊，睇完其實個人都好 down 啊，即係屯門啊，好多出刀啊，即係總之就好多係啊，我哋經歷過香港嘅火災啦，係啦，跟住就好多
係啦唔好嘅事情發生啦。係啦，咁譬如我哋講緊，即係唔好 drop 落去啦。係啦，我哋講之後火嘅元素好大，咁喺印度神其實我哋根本上咧，我今日就而家即係已經到咗2026年去拍呢條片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印度神咧，佢本身係11月已經係行緊2026年嗰個運勢㗎啦。哦，明白。係啊，即係譬如如果而家咧，好多人揾我睇流年嘅話咧，其實我係上一年咧慣常揾我睇流年嗰啲咧，其實佢哋係10月早多嘅，佢哋就知道係11月已經係一個新年，印度神嘅新年。喺一個運勢裏邊咧，因為我會係由11月開始講起嘅。哦，明白。所以咧，講緊係身體健康裏邊咧，一定係要小心。譬如有時我哋可能係接觸某一啲嘢啦，我哋可能會嗰個感覺呢個，譬如我摸到呢一樣嘢，可能我會諗翻起以前嘅事啊，開心嘅嘢。係啦，咁我哋其實今年咧都唔建議大家去諗翻啲咁多唔開心嘅嘢，係啦，即係譬如以往咧，我哋會教人咧就係你當一諗到唔開心嘅嘢咧，我哋點樣處理佢啊，點樣治療啊嗰啲咁嘅。但係今年咧，我就覺得咧，唔好挖咁多嘢出嚟先，係啦，我哋平靜咁樣度過呢個2026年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好多時咧，而家咧好吸引你嘅眼球咧，就係好多影片啊，即係好多影片啦，我哋手機啦，甚至乎可能我哋出去睇戲啦，都會有好多嘅。係啦，明白。係啦，就係喺呢個感官嗰度咧，我哋會要注意多少少咯。咁即係基本上2026年，我哋就要小心身體，唔好飲咁多酒。對鞋啦，鞋，跟住就顏色。係啦。咁跟住就心靈啦，其實最主要啦，係啦，呢個都係心靈呢一方面都好緊要。係啦，因為可能2026年大家都會覺得比較辛苦，唔好食麻辣啦，係啦，唔好食麻辣，唔好飲，唔好狂扯酒啦，係啦，即係大致上就係咁樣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下集不如講下大圍嘅嘢。係啊，可以啊，講下世界大事啊，有咩要注意啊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呢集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就講下啲世界大事。係啦，我哋關注下啲其餘嘅世界大事啦。咁多謝大家留意我今條嘅影片啦。咁記得咯喎，喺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記得睇下留言俾我哋，有啲乜嘢想知道，咁等多加女神可唔可以覆下大家有啲乜嘢？可以嘅，可以嘅，我一有時間會覆嘅。好啦，咁呢集差唔多啦。好多謝晒，拜拜，拜拜，Namaste。